大家好，歡迎收睇今期嘅財經坦白講，我係阿奴。係，我係 Simon。我係 Cindy。咁咧，今日咧，大家見到啦，係我哋第一次3個人一齊做呢個節目啦。咁我哋希望咧，多一個人咧就可以多一個角度去討論問題，同埋個氣氛咧會再輕鬆活躍少少嘅。咁可能之後咧都會多一啲咁樣嘅形式同大家見面嘅。咁今次咧，其實我哋想傾個話題咧，其實都好貼近我哋嘅生活嘅。咁就係呢個香港的士啦。咁其實講到的士咧，其實呢排最新個新聞就係7月14號開始啦，就會加價啦。咁其實香港的士都唔平啦。咁唔知大家有咩睇法？即係首先想問一問你哋嗰個對香港的士個服務嗰個質素個評價係點樣咧？我覺得咧，的士普遍嚟講咧，大家嘅對於的士嘅態度其實係差嘅。咁但係咧，如果我自己坐的士咧，你話係咪個司機都係講到咁差咧？唔係嘅，但係即係可能比較常見嗰啲問題，例如即係問你去邊之後，知道哦佢唔想去喎，咁佢就咁你揾下一架啦。咁呢啲情況係有嘅。咁又或者係即係上網睇，咁通常啲人都會掉晒啲問題上去啦，例如俾人兜路啊咁樣。咁可能即係明明去嗰個地方只需要200蚊嘅，咁唔知點解兜下咧又兜咗天水圍咁樣翻嚟，咁啊300蚊㗎啦。咁呢啲情況都係即係聽落去好多啦。咁我自己俾的士司機對待得好差嘅情況咧少嘅。咁但係我自己咧會 prefer 可能例如其他嘅方式，可能係 Uber 啦或者 Uber Taxi 啦，我覺得好啲嘅。咁我覺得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好似例如 Uber Taxi 或者 Uber 咁樣啦，咁佢有個評分系統喺度㗎嘛。咁例如我我一 call 到架的士，咁或者係Uber 司機咁樣啦，咁我就知佢平時可能即係啲人會俾咩評分佢啊，即係例如咩型格車輛、咩好聽嘅歌咁，其實你大概都知啊。咁同埋有個評分系統喺度嘅話，其實啲司機唔會 perform 得好差咯。咁所以我自己而家就即係有時你話的士定係 Uber 咁樣，可能我自己都會揀 Uber，會 call Uber 多啲嘅。其實 Uber 個評分系統係俾你一個 expectation 啊，咁就呢個評分都 OK，咁個司機都唔會差啦。即係同埋佢都有嗰啲預計路線啊，即係或者係大概個車錢係幾多啊？咁其實呢啲嘢即係喺個 app 度就一眼就大概知道成個行程係幾多錢咁樣咯。咁就比起就咁截一架的士，究竟佢車唔車你都唔知嘅時候，就我覺得係穩陣好多嘅。其實你講得啱㗎，其實的士真係冇需要服務好，因為你其實冇回頭客可以做㗎嘛。你有冇試過截架的士？司機又係你啊？咁唔會嘅喎。咁佢每次都係重新一個新客，咁佢服務好唔代表係下一單嘅生意會有一個更加好嘅回報。咁呢樣嘢就正係的士服務嗰個硬傷咯。同埋咧，你要知道咧，喺即係心理學上邊咧，你好嘅印象同埋唔好嘅印象咧，嗰個比例係5:1啊，即係代表咧你一個唔好嘅印象咧，你需要5個好嘅印象先可以去平衡翻。即係如果我搭咗一程好差嘅的士，我要搭5程好嘅的士先可以冚得住。但係你平時你嘅所謂嘅好嘅服務，即係一個 standard 嘅服務啊嘛，你冇感受噶嘛。係。你要好嘅服務，例如你留低咗銀包嘅的士司機俾翻你喎，呢樣嘢哇你好感動，跟住你先至為之一個好嘅服務。你點儲5個啊？咁你是但一次俾人拒絕你過海又唔再啊，咁樣你就已經係變成咗一個 negative 嘅印象。咁你係從來都唔會有一個，即係每一個人對的士都應該唔係一個好嘅印象嚟嘅。係啊，如果你咁樣計嘅話，我搭的士啲司機多數時間正常嘅，咁我又唔會覺得佢你服務好好喎。咁但係你講得啱，就係有一次個司機唔幫手拎行李嘅時候，我就覺得已經係有啲唔滿意㗎啦，係啦。咁呢啲都係即係你頭先所講心理學上面，即係可能大家都對呢個香港的士係意見係多嘅，滿意度係低嘅。呢個即係有啲其他嘅機構嘅調查都係咁樣，即係
起碼係超過一半嘅呢個乘客都係唔滿意香港的士嘅服務。其實唔滿意的士嘅服務個核心嘅原因咧，我其實覺得係貴嘅。因為咧，你試下而家香港的士個收費，你喺全世界嚟講屬於中等啦，都叫中等啦，即係唔係屬於平嗰啲。其實如果佢減價嗰啲，你唔介意嘅服務態度差啲嘅，即係你坐廉航，你唔介意服務杯機餐俾你食一樣，係啊，即係你好少人，你估嗰啲紅小巴嘅司機佢服務態度好好咩？佢都未必好好嘅。咁但係點解你好少人喺網上邊要投訴啲紅 van 咧？唔會嘅喎，咁點解？貴咯，係啊，你覺得唔值啊嘛？個問題係。咁調翻轉嚟講咧，就係而家就算 Uber 貴啲或者 Uber X 貴啲咧，啲人都肯坐嘅，即係因為就係我 ensure 到我一定有一個比較好嘅服務態度，或者個司機最少都唔會點樣水我，即係或者會好安全咁帶我去目的地，又唔會俾説話我聽。咁我覺得其實而家係買緊服務多過可能講緊話，即係啲人可能對於的士加價滿唔滿意。咁其實講真，而家你再加一定唔滿意㗎啦，你保持其實都唔滿意，主要都係個服務水平嘅問題。係啊，佢個你 call Uber 嘅話，嗰個核心就係佢個價值，你會符合你個預期啊嘛。即係話點解？即係正如快餐店嗰啲，點解永遠都咁多人幫襯？但係其實可能有一啲價廉物美嘅茶餐廳，或者係即係佢都唔係一個快餐店，唔係一個好嘅質素嚟㗎啦。但係你可預期啊嘛，你個質素係啊，所以你願意拎呢個錢，你唔拎相同嘅錢去一間新嘅茶餐廳嗰度賭一賭。係啊，因為你會驚嗰個預期預得唔好啊嘛。咁你每次截的士，你都會有呢個，你都要賭一賭嘅時候，咁你不如就寧願俾貴啲，就即刻喺 Uber 嗰度有一個滿意嘅預期。呢個好符合人性嘅。係啊，咁如果你係個價錢低啲，你就會有一個我去澳牛度俾人鬧咁樣我都會我個餐係可以補償翻嘅，我乜嘢可以補償翻嘅，咁我就有翻個預期喺度啦，係啦。咁但係你的士嘅話，你俾呢個價，預咗俾人鬧嘅話，咁我就唔順氣啦。冇錯。其實我覺得我最唔滿意嘅係啲司機係太保守，淨係收現金。真係絕大多數都係收現金，即係而家電子支付咁發達嘅時候，點解可以有啲電子支付嘅方法咧？咁而家都淨係收現金嘅時候，有時冇袋現金嘅時候，你搭的士都係要去撳錢啊，好唔方便。今時今日就冇呢樣嘢，唔使都唔係講緊你裝唔裝電子支付，已經唔係一個選擇嚟嘅。其實已經係生唔生存到嘅一樣嘢嚟。係啊，你而家有幾多人帶散紙出街？你有上散紙會你收到散紙會已經有一個唔高興嘅心態喺度。係啊，咁所以你呢一類型嘅嘢都係講緊成個服務質素咯。係啊，不過你有冇諗過其實的士收得咁貴，即係唔係平先啦，唔好話係貴啦。係啊。咁但係點解都係即係理論上，如果佢係賺到錢嘅話，佢都會應該有個好嘅服務俾你㗎嘛。係啊，其實有冇諗過其實佢哋係賺唔到錢嘅咧？即係你知啲司機賺唔到錢。司機賺唔到錢。其實咧，我覺得即係大家可能對的士個印象唔好，但係可能大家冇去諗過司機其實都有壓力嘅。因為其實我了解過就佢入租即係都早間都400蚊起步㗎，咁佢起碼要跑，即係我當一程去機場，佢去賺200蚊啦，唔計油費嗰啲，咁佢都要跑，起碼要跑3程呢啲咁樣嘅路線先可以開始回本，即係可以今日開始賺錢。咁其實呢個都係可能佢心理壓力大，所以佢就
冇乜好嘅態度俾你，係同埋佢會咪有啲咁樣嘅原因？係啊，呢個係一個問題㗎。其實我哋好容易跌入咗一個二元分化嗰個情況啦，乘客同司機。但係其實背後仲有個大佬㗎嘛，就係個的士牌嗰架的士擁有者啦。咁嗰個其實係賣緊㗎嘛。你會發現啦，的士牌喺過去咁由高峰期跌咗落嚟，已經而家去到200幾萬一個牌，跌咗超過50%，但係的士車租冇減喎。真正承受壓力嘅唔係的士牌喎，當然佢副身家少咗啦。如果好多牌照係啊，但係大部分而家買的士牌嘅都唔係博的士牌照炒上去㗎啦，其實都係博收租。收租，其實你計翻而家個的士個租值真係唔錯㗎喎，你起碼有最少都有6-7厘。有一個數據可以睇睇啦，咁而家就最新喺嗰個香港的士交易所個網站上面見到嘅數據咧，就市區的士咧，如果係全新嘅車嘅話咧，最高咧每個月可以收到22000蚊嘅租金。如果係普通嘅一啲舊少少嘅車咧，都平均有13000至15000蚊嘅呢個即係月租可以收啦。咁其實呢個被動收入都幾好。佢好㗎，你的士都係你講緊而家個牌價200幾萬，咁其實係高過你買樓收租好多喎。你300萬嘅樓都每個月租唔到萬幾蚊。所以而家啲人 sell 賣的士牌啊、交易嗰啲咪就係 sell 緊呢樣嘢咯，收租咯。係啊。但係呢個會係一個其實幾結構性嘅問題嚟㗎，因為你個收嗰個的士個冇乜減啊嘛。係啊，即使你個牌價跌咗一半，你唔係根據翻你個租嘅的士都唔係根據翻去跌嘅時候咧，咁其實最後尾賺嘅係邊個咧？係啊，咁你就算點加價，的士司機唔會收入高咗。即唔會收入高咗嘅話，咁佢個壓力都仲係喺度。佢個壓力喺度嘅話，咁乘客個壓力都仲係喺度。我而家咧就聽好多的士司機咧，就係即係的士司機咪通常咧，好似開高達咁樣咧，開10個 mon 喺度咁樣噶嘛。咁佢哋其實而家咩 app 都裝㗎，即係可能的士台 call 台啦，咁然後其實佢哋都自己都有 Uber Taxi，咁佢哋可能又會裝 Uber Taxi 啦，咁然後又會 Hong Kong Taxi 啦，總之就10部機咁樣，咁每一次咧。咁佢哋就好似開高達咁樣咧，咁就即係揸你咁樣啦，咁然後就開始喺度接單啊各種啦。咁咧其實都有聽過咧，佢哋講咧話其實 Uber Taxi 嘅抽佣咧都抽到好犀利嘅，即係可能即係就算可能佢哋去機場咁樣啦，本身張單350蚊嘅，咁佢到手嘅其實都係剩翻250蚊咁樣。咁但係咧面對住即係而家大家都上網 call 的士呢一件事。咁佢哋冇辦法唔真係做呢個轉型，即係就算 even 佢有的士台都好，咁其實而家即係唔係咁多客真係打電話過去話哦要 call 一架咩的士，咁自己入個地址仲可以locate喺邊個位，咁樣成件事勁精準咁樣，咁好多人都係會用手機app 去 call 啦，咁呢個時候其實好多即係的士司機都好左右為難嘅，即係究竟我係即係出街兜客好啊，上網接單好啊，定係點樣？咁但係佢淨係一樣嘢咧，就係如果佢唔接客咧，佢就一定冇生意㗎啦，就係咁樣。咁所以而家佢哋都係一個兩難嘅狀態咯，對於的士司機。遲啲仲難。因為咧遲啲嘅話，而家已經係講緊嗰啲自動駕駛啦。遲啲的士牌照，我相信唔會取消嘅，但係的士司機可能會被取消咗。係啦，咁呢樣嘢就係個牌可能到時有得回升條，因為其實賺得仲多咗。係啦，嗰樣嘢，但係嗰個司機永遠都係夾喺中間嘅，所以你話純粹將所有怒氣擺晒喺度。而家嘅服務係唔理想嘅，有待提升嘅，但係擺晒喺度有欠公平咯，我自己覺得。因為個問題可能唔係出喺個司機身上，真係唔係咁意願嘅啫，真係大家諗深啲。即係的士牌嗰啲叫做牌主或者係擁有者啦，佢哋持牌者啦，咁其實佢哋而家咧係將所有嘅收租啊、管理啊託俾一啲車行去管理啦。咁其實佢哋係咪真係完全冇責任去提升呢個
的士即係服務嘅質素咧？咁譬如我即係買一層樓翻嚟，咁我做業主，我揾租客，咁我都有責任去 keep 好嗰個單位個情況啦，同埋都要即係起碼都你租俾人哋，咁你起碼都係負一啲責任啦。咁而家啲車牌嗰啲牌主係唔使負咩責任，又唔使理乜嘢，咁樣嘅話，好難有一個良性嘅一個即係機制去提升呢個的士嘅服務質素。呢個係法規問題，但係市場會自己調節咯。市場就慢慢會將嗰個即係話你唔受歡迎，你咪越嚟越俾人取代咯。你會有俾人取代，你會喺中間俾人抽。係啊，佢除咗俾牌即係的士個車主抽之外，佢仲會俾 Uber 抽，係啦。咁我就慢慢就要做呢樣嘢。如果啲人個即係話冇嗰種選擇嘅成本啊嗰類型嘅嘢，咁其實係個問題未必會咁深。不過呢樣嘢都唔係我哋去考慮嘅部分。即係有好多解決方法嘅，海外都有好多解決方法個模式嘅，而你都唔見到有任何一個國家嘅的士俾人取代咗啦。而家呢一刻，當然啦，第日我始終自動駕駛，我都係會覺得根本性改變咗成個交通。而家已經有自動駕駛喺美國嗰邊，即係有個叫做 Cruise 嘅平台，佢已經開始做緊呢一個無人駕駛啦。的士啊，係啦。咁當然啦，佢可能中間會有好多 regulation，就係可能你唔可以揸過35即係 km 啊咁樣，即係可能會有呢啲咁嘅規矩嘅開頭。但係我睇好多可能啲 YouTuber 講啦，即係佢哋真係去坐，其實係真係好似5星級嘅即係的士咁樣，即係同一個5星級嘅司機係冇分別嘅。佢哋講係啊。咁你哋覺得短時間內或者之後啦 ，Uber 有冇可能取代的士呢件事咧？完全取代我就覺得未必會嘅，因為唔係個個都識用個 Uber。咁有啲老人家咁佢好傳統嘅，咁佢搭的士佢都喺街邊截㗎，佢唔會即係走去喺個 app 度撳嘅。咁我諗即係唔會完全取代，但係會係一個趨勢，越嚟越多人揀 Uber， 有機會。好啊，我覺得會維持現狀咯，因為直至到係啊，因為你始終都的士始終有個優勢，第一最大嘅優勢係咩？你唔使自己拎架車出嚟啊嘛。係啊，你拎架你做咁你個失業我就考咗個牌，我就隨時聽日就可以翻工啦。咁呢個係最大優勢，我唔會暫時唔會俾人搞，唔會影響到啊。係啊，所以一定喺度喎，我自己深信佢喺度。之前咧就比較多爭議嘅咧，就係可能搭 Uber 究竟有冇保險呢啲問題啦。即係如果好似例如搭 Uber 嘅話咧，咁我有去佢官網有 check 過，睇咗幾單新聞，咁佢就有講話其實即係 Uber 而家買嗰個保險咧，咁其實佢係淨係保障搭 Uber 嗰個乘客。咁如果係嗰單交通意外咧，如果係 Uber 嗰個司機咧造成嘅話咧，咁其實個 Uber 司機首先一定唔保啦，咁佢就保全部其他人嘅啫。咁乘客係保嘅，咁但係如果可能你坐 Uber 嘅時候，對面有架車撞你，咁可能你因為咁樣受傷啊、死亡啊，咁呢啲咧就要對方司機保嘅。咁所以其實 kind of 而家個保障都有喺度嘅，不過有時可能我會覺得而家可能坊間都會有好多 concern 啦，咁。即係好似例如我出 trip 咁樣，我究竟係搭 Uber 啊，定係搭即係的士？如果有啲咩事咁，究竟保險賠唔賠咧？咁我覺得可能 call Uber Taxi 就會好啲。今期我哋嘅討論就到呢度啦，唔知大家對呢個香港的士有咩睇法咧？咁都歡迎大家留言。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